同大家講解下點解要燒街衣，因為咧7月14咁陰間嗰度咧佢哋叫放大假啦，等於我哋陽間嘅人放大假咁走咗出嚟嘅，周圍玩遊魂嗰啲咧就冇人燒嘢俾佢嘅，所以咧我哋陽間嘅人咧就會做啲善事，燒啲嘢俾嗰啲眾生啊，咁啊等啲眾生即係有啲衣食啊，有啲錢使下。咁咧亦都順帶提下大家，如果大家燒街衣嘅時候燒俾眾生咧，唔好忘記咗燒俾你啲祖先啊，你啲先輩，淨係做善事，燒俾啲眾生咧，冇燒俾啲祖先啊啲先輩咧，啲先輩可能會唔開心噶嘛，提醒下大家啫。咁如果大家諗住燒街衣嘅話咧，我哋本店或者我哋網站亦都可以提前登記啊。如果有需要，可以喺我哋網站或者我哋鋪頭嗰度登記。最後記得咧 follow 我哋莊師傅紅發香燭啊！